2006年接受电视节目访问时，他曾经这样说，阿灿就是一个代表，最初就是大陆走下来的代表，跟着就是负资产的代表，负资产啊变了。但是我将会成为一个整个中国新一代农民的代表，这个就是新一代的阿灿。他的名字叫廖伟雄。今天呢，其实除了跟大家搞下笑之外呢，也希望跟大家分享一下，呢就是说人生的经历啊。我亦都高高低低啦，唔同嘅環境，唔同底下一路去成長嚇。咁、其實咧，每個一個人咧，佢成功嘅話咧，都係必須要經歷咁嘅歷程嘅。最重要一樣嘢咧，亦都需要一個平台，佢先可以能夠成功。好似跟住落嚟呢位嘉賓咁樣，佢嘅歷程亦都好好辛苦，好辛苦，經歷過唔少唔少嘅嘢。我哋有請呢位嘉賓。Sonny， 阿 Son 咧就係佢就係沙巴嘅土著，佢爸爸就係中國人，咁樣咧佢亦都喺馬來西亞長大嚇，咁佢亦都沉迷咗演藝事業好耐噶啦嚇，咁你喺演藝事業有咩成就啊？你最初開始係做咩嘅？我最初開始係做 KTV。阿 Son 咧，亦都除咗做演藝、做 KTV 之外咧，後屘佢自己努力，佢亦都搭建咗自己平台。佢出過張唱片，我哋吹過張唱片喎，係咪？我有唱過三個唱片，但係都唱唔紅。三個唱片啊？啊，爭你少少啊！你賣幾多張啊？你個唱片？第一個就賣十萬張，但係都係十萬張，你都唔紅，你啊傻傻地嘅，你真係啊！喂，我出笑聲救地球嗰個唱片，我賣25,000咋，就金唱片啊，大佬。因為我哋係唱馬拉歌嘛，本地歌。啊，本地歌都好啊，十萬張好緊要啦。嗰陣時都係好艱難揾食嘅。係咩？咁你難揾食之後，你又去咗邊啊？跟住我又過到澳洲啦、牛西蘭啦，都係去玩。唔係啊。嚇？點解啊？去溝女啊。哎呀！喺澳洲嗰度咁樣，你啊諗到啲咩啊？我啊諗到我。其實我哋都係好辛苦啊，咁樣啊，每一樣嘢都去好認真去做，就係永遠都係唔成功。但係我哋都係冇放棄過，冇放棄過，就係最重要係對自己有信心。然後我哋睇到乜嘢都好，最緊要我哋冇高叫。其實今日咧，阿 Son 去澳洲啊，去所有嘅地方嘅時間咧，佢領悟到一樣嘢，領悟到一樣嘢咧，就係話。必須要自己有個平台，所以他在澳洲的時間呢，他就走去讀書。他原本是一個很懶惰的學生，但去了澳洲之後呢，他走去讀書。今天阿 Son 是一個律師來的，而且是一個刑事的律師。 OK， 那就大家帶來一首歌吧。我本身是平時是唱馬拉歌幫埋補本地歌的，今晚我就為了奉獻，我就來自一首 Legend，來自 Beyond 的《海闊天空》。哎，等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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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嗱 ，Son， 你係土著啦，嚇。係啊，係啊。咁你知唔知 Beyond 係邊個 ？Beyond 有邊幾個？我有，我識得佢，佢唔識得我。嗱，你睇下人哋 Beyond 唱呢首歌咧，係咁樣嘅，除曬衫嚟唱嘅，除曬衫嚟唱喎。大家使唔使佢除衫？大聲啲啦！要唔要除？除得啊，除得啊，除得啊！你係一定要咁樣唱先得喎。同埋你唔能夠單純用廣東話嚟唱喎，表達唔到馬來西亞嘅整個文化嘅喎。你又要有馬拉話，又有土著話，又要有廣東話咁嚟唱呢首歌先得啊！好冇？好。如果大家捐多啲嘅，你就你啦。嚟啊嚟啊，除啦！哎呀，嗱，我整咗條吊帶喺度，我幫你整埋條吊帶先。真噶，我去飲啖水喎。
哇，佢緊要過我啊！造型完成啦，嚇！你俾亮相下俾大家睇睇你個款先啊嘛，嚇！啊！哇！全個 Beyond 咁款啊嚇！啊！個麥夠唔夠高？會唔會高得滯？嚇！我哋震緊啦！嚇！使唔使低啲？啱啦！啱啦！啱啦！嚇 ！OK 嗱，我哋啲以下嘅時間交俾你嚇，各位觀眾 ，Sunny，OK， 祝你馬拉歡迎，再見。今天我寒夜里看雪飘过，还做冷却了的心魔飘远方，风雨里追过，雾里分不清影踪，天宽可阔，你与我可会变多少次，沿着雨眼雨嘲笑，从没有放弃过心中的理想，一刹那仿佛若有所失的感觉，不知不觉与变淡心里爱，原谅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哪会怕有一天会跌倒，唤起了理想，谁人都可以，也会怕有一天只你共我。Yeah， yeah， 安睡。马拉米尼，lagu cinta untukmu。Hanya engkau satu ku mencintai selama-lamanya, aku cinta padamu, walau kau jauh, aku tetap sisiku, tonton dadau noku, aku dihina aku, hina aku dadau noku dika.换起了理想，谁人都可以，哪会怕有一天只你共我，一起来啦。 Thank you so much for the today It's a beautiful night， 没你们就没我们今天啦。如果可以，一起来啦！1, 2, 1, 2, 3，大声啲啊！你放纵爱自由，哪会怕有一天会跌倒？换起了理想，谁人都可以。Hey！ 再多一次。
Okay, bahasa Melayu ya. Go. Okay, fikir dulu macam mana dia. Okay, boleh. Lagu ini cita untukmu, hanya engkau satu ku cintai. Don't do that.